幾靚啲羊排，好嫩啊！就算揸住咁樣咧，佢都係啲肉咧都係唔係緊緊地黐喺上邊嗰種呢個名叫客家羊山筍。客家羊山筍啊！羊裏邊應該係豬肉嚟嘅，我估未必會係酸嘅。佢咁樣將啲肉釀落去個筍嗰度，春天食筍。好嫩啊！喺大上2樓睇啊！嗱，2樓咧都係餐廳嚟㗎，咁但係咧價錢會比較貴，坐得舒服啲咯。佢唔叫貴，佢係有最低消費，不過全部都係房間嚟嘅，個配套喺齊度㗎嘛。嗱，好似呢個咁78萬泊車位，佢寫明仲可以再降10萬俾你啦，已經。你諗下？即係最好咧，你就喺度養多部車，就真。哦，終於到啦！你諗下，我哋走到嚟呢度食，哇！想食都艱難啊！11點而家。客家土樓啊，開咗幾個鐘啊？2個鐘頭車啊？冇2個鐘頭，接近啦，個半鐘嚟到，哇係！我哋嚟到中山啊，嚟到一個山入邊嘅山，呢度有荔枝摘啦，喺度停得唔得咧？應該得啩？係咯，人哋都。哇！咁多車，有冇位啊，大佬？Hello，各位早晨，今日都仲係假期嚟嘅嚇。咁啊，我哋咧所在位置中山啊，嚟食中午飯啊，同埋呢度咧叫客家土樓，行到去啲深山大嶺咁嘅，喺路上好多港車澳車啊，食飯。適逢咧今日啊係假期咧，咁啊高速公路免費啊，但係咧車流量就好大。平時可能1個鐘頭多少少嘅車程咧，今日係行到1小時40分、50分咁滯嘅。但係都冇乜所謂啦，慢慢開咯。特斯拉又有輔助駕駛。以前咧，我哋就要跟住啲順德大哥啊、南海大哥啊嗰啲車牌去吃喝玩樂嘅。咁但係依家咧，跟住啲港車澳車咧，其實都有好嘢食嘅。其實我哋走得嘅時間都算好㗎啦。朝頭早9點鐘左右就開始滋油咁開車，咁啊嚟到呢度咧就11點咯。哦，就喺呢度，哇！真停滿車喎。咧亦都有餐廳嘅嗱，柴火飯、鮮人飯啊，喺呢度啦。攞位區喎，仲有個咁多人入去食嘢，哇！睇下先咧，嗰啲遺留咁嘅。大喎個餐廳，仲有汽水添，呢度6蚊1支人話，呢度就係個餐廳，樓上都係餐廳嚟嘅。呢個係整一個都係餐廳嚟嘅。攞個位食嘢先啦，不如裏邊嗰啲位得唔得啊？我哋已經揾到座位啦。咁啊喺個土樓裏邊食飯嘅。先頭咧呢邊都仲未有人喎，一坐低就已經滿座，晏啲都冇位啊。節假日就係咁噶啦，而且咧2樓上邊啊仲有低燒添啊，600蚊，不過淨係今日嘅啫。呢度咧就叫五桂山客家土樓，客家莊土樓就呢個名。晚晚都諗唔到咧，中山其實有啲咁嘅地方嘅。咁啊，數碼點餐，2個人啱喎，點菜。首先會有土豬湯，我見好多人都飲湯。咁啊，佛跳牆都有68蚊一位，又或者大份啲嘅388蚊。咁啊，同埋仲有呢個咧，我見好多人都會有點㗎，又或者客家鹹雞。我反而想荔枝柴燒雞。咁啊，仲有碌鵝啦、炆魚包、鮑魚炆雞啦、客家洋山筍。呢個時候咧，食筍其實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我先擺入購物車先啦。咁就有豆腐啦。呢啲咧我又擺晒入購物車先，等阿老婆再慢慢揀啦。咁仲有稻草肉、醬香排骨、鹹蛋叉燒，哇！
野生水魚，好多都有喎。茶葉焗蝦58嗱，首先咧好明顯佢價錢唔算話勁平，但係都有平價菜嘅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炒茄子啊，都有平價菜嘅。河魚仔、羅漢蝦，話連羊排都有，咁啊嚟到中山不可能冇乳鴿㗎，貴啲39，合理㗎啦都。野生水魚都有喎。絲瓜、蝦乾蒸絲瓜有，仲有番薯葉啊、蔬菜啊，仲有呢個勁啊！呢個叫做波基梅菜大餅，哇！好多嘢食，完全同平時我哋睇嗰啲唔一樣嘅。千祈唔需要擔心冇冷氣，因為咧佢個靚仔揸住個remote 一路行一路開冷氣嘅。仲有豆腐花6蚊，豆腐花現場咁樣滗嘅，哇好大兜咁嘅喎。佢滗咗嗰啲唔要得嗰啲。而家俾錢㗎嘛？係而家俾即係。佢要滗咗上邊嗰啲水先得嘅。好香豆味，啱新鮮整好嘅。16蚊，我哋要一個豆腐花同埋乜嘢啊？先食甜品啊，再點餸都未點啊！左邊咧6蚊豆腐花，右邊咧茯苓糕係嘛10蚊。咁啊呢邊咧呢個係凍嘅，左邊咧豆腐花熱嘅，好生意嘅，圍台都有食咁滯嘅，唔貴啊6蚊。睇過嗱豆腐花就知係咩味㗎啦，但係一打開好香豆味嘅。真係喎，好香豆味喎，佢冇乜點落糖嘅，哇，非常滑。燒雞38蚊一隻，又唔貴喎，38蚊啊。跟住試下呢邊呢個鮑魚燜雞，應該係88個斤。呢度有山水羊蛋。茯苓糕呢個要10蚊㗎嚇。稻草肉係咩？嗰啲咩感覺咧？佢冇馬蹄糕咁爽嘅，黏啲，但係又唔似話會黐住你個口嗰種感覺，係清爽嘅。就唔係話馬蹄糕食落去嗰種清甜嘅感覺咯。都好食。客家醃米粉啊！餸煮食太忙啦，今日好忙啊！呢個似地嗰啲泰式撈米粉嘅感覺，好大兜嘅佢哋，份量都唔少。好彩我哋夠餓啫，先上主食都好嘅，我哋都餓。我哋早餐加中午飯。好食。我中意食嗰種米粉，碎碎地，唔會黏住嘅，呢個第一。第二啲油好香啊，味嘅。又唔同平時我哋食腸粉嗰種感覺，佢有少少似好似炒過，但唔係炒嘅，冇炒，係撈嘅啫。講明個油香先至，嗰啲味先出到嚟，香味老婆話，但係見唔到肉，可能係豬油唔出奇嘅。仲有啲蒜頭粒啊、葱啊咁樣，好似食緊個炒米粉咁，但唔係炒米粉。下邊啲油都唔算好離譜啊，咁啊就梗係有啲嘢。假日咧，呢啲餐廳係火爆。如果你平時嚟咧，放暑假都仲好啲。如果唔係放暑假咧，我諗中午都冇乜人去嘅。上次我去三鄉飲茶嗰度就係啦，離呢度其實唔係好遠嘅啫，都算旺㗎啦已經係。但係咧，如果到今日咧就好火爆啦，尤其中山咧而家嗰啲旅遊業旺啊，香港人最中意嘅，先係我見到幾多香港車、澳門車，係啊，主要香港車多。先頭我喺高速公路見到去深中通道嗰邊啊，哇幾鬼多車啊！老婆仲話去深圳喎，我梗係唔好啦。去順德又多喺路上，其實冇塞車㗎，佢唔會話有部車壞咗跪低咗嗰啲，全部都係開得慢，慢慢開咁嘅啫。第二個咧就係羊排咯，都幾大份喎，88蚊。呢個羊排啊，係咯，我以為係嗰啲細細條嗰啲，唔係喎。開始係炸嘅，應該係炸嘅。
係有骨嘅，係咪？好多呢啲咁嘅料，同埋有香料。不過仲有幾條菜先。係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都有10嚿。幾好食喎，佢唔乾喎嚇。我好怕嗰啲好乾嗰啲咁樣，好似肉乾咁嗰種咧。喺燒雞同羊排之間嗰度。係啊，之後諗咗好耐。最尾諗到嘅就係嗱，呢度燒雞係好出名嘅，燒雞做得好，羊排應該唔差。不過咧，可能今日節假日啊，上菜又真係慢啲嘅。不過冇所謂啊，放假係咁啦，幾靚啲羊排，好嫩啊！就算揸住咁樣咧，佢都係啲肉咧都係唔係緊緊地黐喺上邊嗰種。幾靚！哇，幾好喎！一咬落去，男仔有牙都得㗎啦。老婆成日笑我話我啲牙唔好，牙唔好咧就呢啲好弊嘅。而家冇問題，咁多味粉咧都唔會掩蓋住嗰啲羊肉嘅酥味，都有酥味，同埋仲可以食條生菜添。冇叫菜啊，不過我又換咗啲生菜。我哋話佢炸嘅都大嘅呢個機會，但係咧冇咁亂啊，燒都唔出奇啊！大餐廳係啊，啲大嘅餐廳佢真係燒都唔出奇，所以咁鬼耐先嚟嘅。手加羊，要手加羊，性價比好高，係有咁多份量，如果品質真係唔差，真唔差。呢個係細份嚟嘅。係啊，呢羊肉好貴㗎，40幾蚊斤，40幾蚊斤，30幾。咁你成斤嚟㗎嘛，咁你賺你一半啫。係啊，人哋都要賺錢，佢要煮咧。羊排又貴啲喎。係啊，30-40蚊嘅一樣，唔係好賺你嘅嗰隻。同豆腐嗰啲啊。接嚟到呢個名叫客家羊山筍。客家羊山筍啊！羊裏邊應該係豬肉嚟嘅，我估未必會係酸嘅。佢咁樣將啲肉釀落去個筍嗰度，春天食筍。好嫩啊！話啲筍好嫩啊！跟住後落去。上邊呢部分咬啊咬開，啱。嗰就唔係酸筍嚟嘅，係真係嗰啲竹筍啊！唔係酸筍，新鮮鮮筍。鮮筍啊！啲肉裏邊亦都唔會話嗰啲好鞋啊，或者又好滑啊嗰啲感覺嘅。味道啊！冇酸味都冇辣味。加上就係食嗰啲材料啊嘅新鮮。新鮮嘅材料味道咯。而家啱啱過咗12點，外邊已經要排隊啦，要叫號啊，晏啲人都冇位，停車都冇位啊，可能冇渣，一啲渣都冇。春天係咪筍啊？係，好食。咁啊，下邊有少少酸菜、梅菜定酸菜呢個酸菜。酸梅菜，酸嘅梅菜咯。呢幾日咧天氣又唔係好穩定，外邊個天氣又黑晒啦。咁等陣咧，最初我哋諗住個隔離叫做奇奧古道嗰度行下嘅，係咩地方咧？就係以前啊，即係古代嘅時候咧，要去珠海咧，咁啊梗係唔係高速公路噶嘛，咁啊行路去嘅，就係嗰度嘅。咁但係個天色咁樣樣，睇怕都只能各自。食埋飯再講啦，食埋飯帶大家睇下呢個肚腩，162蚊咯，真心唔錯啊嚇！服務費收咗2蚊，即係茶位費咁大把咯。客家肚腩162蚊，咁嗰個羊排仲食剩添。食飽飽，突然間落起大雨上嚟，唔緊要，我哋喺餐廳呢度行下，等一等咧就停雨㗎啦。哇，幾好啊！呢度真係啊〜價錢又唔係好駭人聽聞，咬你一大啖嗰種，小朋友坐喺度又舒服，同埋咧即係佢當然有開冷氣有開風扇啦，就算冇咧，其實都唔會太熱嘅啫。
另外仲有，如果人嚟得夠多嘅話咧，強烈建議大家飲煲湯。先頭老婆都話：，早知叫煲湯啦。外邊又落起大雨，上2樓睇下。嗱，2樓咧都係餐廳嚟㗎，咁但係咧價錢會比較貴，坐得舒服啲咯。佢唔叫貴，佢係有最低消費，不過全部都係房間嚟嘅，誇張咁鬼多人喎，亦都剛好咁大雨，放假就係咁㗎啦。除咗食，仲可以嚟參觀下，佢有翻新過嘅，但係我相信個結構咧都係咁㗎。大概我理解嗰啲客家遺留嘅意思咧，就係以前一個姓氏或者一個氏族咁住喺呢度咯。咁譬如話，好似如果我哋姓畢嘅咁，全部都係姓畢嘅。然之後咧就一人一間房，一人一間房咁咯。上到嚟咧就睇見嘅咁，下邊仲喺度賣緊汽水添。個個都喺度避雨，不過就算唔避雨咧，上嚟睇下都不妨。仲有個博物館啊，係咪以前嗰啲農具啊？仲有張床添喎，喂，你睇呢度，仲有張床嘅喎。以前啲人就係咁樣瞓覺嘅。舊嘅農具啦，應該係真嘅，我相信。即係佢可能執翻靚佢咁咯，先係歪嘅嚇。哇！以前嗰啲舊床就係咁。仲有呢度有張酸枝凳添啊，係咪酸枝嘅咧？我睇唔似咯。過唔到以前呢種古舊嘅生活㗎啦，而家冇人會再喺呢啲遺屋裏邊住。不過嚟食飯都仲可以嘅，同埋仲有好多人喺度排隊等位嘅，價錢都好好啊，好似一個主題公園咁喺度客家文化，幾好幾好呢度。帶啲小朋友嚟睇又得。啲瓦片又係真嘅。上呢度咧就係要最低消費嘅房間啊，餐廳嘅房間啦。我哋先頭咁樣食法，人均大概75蚊咧，其實你要8個人到咁就可以消費到600蚊左右咯。咁其實都可以嘅，唔係好高難度嘅啫，同埋其實性價比高嘅。仲有啲舊嘅文字，不過我諗，都應該係真嘅。佢呢兩個唔似係真嘅，呢啲唔似係真嘅，呢個似係真嘅。大家覺得係咪真嘅？要仲誇張，呢度等緊咩啊？等緊食飯。真係啊！佢哋喺度等緊食飯啊！哇！咁等嘅時候咧，就買碗豆腐花食咯。都幾有商業頭腦啊！等得餓啦，咁買碗豆腐花頂住肚先啦。因為放假冇乜所謂，咁等到2點咪2點咯，係嘛？有得睇燒雞添啊！就係我哋先頭冇食嗰個燒雞。哇！好香喎，真係吊住喺度咁樣。斬好係咁樣嘅，喺隔離嗰度燒啊！阿師傅斬緊啊！哇，幾好煙，超靚啲環境。果然不錯啊！我哋部車咧就行過咗，應該喺右前方。我哋過翻去，翻車又睇下交通路線係點咯。不過好老實講啊，離城軌站有啲遠。幾多公里啊？珠海北啦，係嘛？明珠站遠啲喎，下邊已經係珠海㗎啦。呢度離旗澳島好近。係。往東行就係旗澳島咯，嗱，即係呢粒星呢度。咁旗澳島隔離就係唐家灣站啦。預查到啦，如果去唐家灣站咧，揸車係半個鐘頭咯，咁唔塞車嘅。應該最近呢度，或珠海北啦，應該差唔多時間嘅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就計劃會喺呢度住1晚嘅。咁我哋會翻去步行街附近嗰度已經 book 咗酒店㗎啦。咁不過咧，而家因為過節啊，佢哋房間肯定係未有咁快可以俾到我哋嘅，即係理論上係3點㗎嘛。咁我哋就先去商場行下先，因為而家都好早，而家1點鐘，我哋去大信新都會呢度過去大信新都會南區店啊，
20分鐘咯，可以啊。中山咧都不能夠唔講嘅地方咧就係樓價啦。咁啊呢度咧就叫做南區，即係呢度啦。我哋睇唔睇到呢一點呢度？咁啊中山咧就係香港人最中意置業嘅地方啊。最中意置業嘅地方啊。咁啊香港人最中意係三鄉嘅，好似係嘛？近啲。三鄉啱先食嗰度啦。啱先我哋五桂山。度都差唔多係咁上下啦。反正都係。我哋而家咧就喺南區呢度，大家睇唔到0.9即係咩意思？1平方米嘅價錢，就係2手樓嘅價錢。咁啊，是但揀一個最近嘅落去睇下啦。呢個星匯雲錦100年樓齡。哇！睇過人哋住過嘅啦，係啊，仲有大車位啊呢個。88萬100平方米。係啊。哦，8000蚊啊！佢呢啲就係屬於二手嘅咯，即係住過下嘅啦。咁啊裝唔裝修你自己決定，因為你交俾你嘅時候，肯定係唔會有呢啲床噶嘛。佢即係實景拍攝俾你睇，88萬3房2廳1衛，8000就抵啊！8000抵。係啊。咁佢有冇啲細啲嘅土間咧？哦，69都有啊。係啊，嗱，你譬如你話。咪但係大信新都會咯，就係呢個位置咯，別租房了啊！叫佢意思咩咧？即使話月供都係2000蚊，你就唔好租房啦。69萬啊，首付10萬蚊啊，然之後月供2000幾。佢意思係你擺低10萬蚊咧，個月就唔好去交租啦，就嚟供樓好過。咁你供30年嘅啫又。係嗰個就另當別論啦。可能都未止30-40年。但係呢個都唔錯啊！個景望出去幾靚。應該係實景拍攝嘅。新樓嚟㗎啦，呢啲屬於。哎呀，好記你喎呢個。冇點住呢啲。係。一睇就知冇點住。你揾阿姨搞好啲衛生咪得，實景嚟嘅外邊。係。實景嚟。好靚先，60零萬咁樣嗱可以啦。70萬有找啦。我有3期啊，星匯雲咁63萬呀，陰公。63萬79平方米，佢裝修係咁嘅。佢仲係毛坯，佢已經毛坯嘅，毛坯啱先嗰個底啊，啱先嗰個已經有精裝㗎啦，冇點住過嗰種。係嗱咁啊，80萬左右咯，1萬蚊1平方米。但係呢個新啲喎。咁梗係唔夠啊，三水平㗎咯。三水咧，佢嗰度最大嘅問題咧就北江大堤係有可能，即係而家機會好微嘅，但係有可能發大水嚇。中山就不可能。係啊，同埋香港比較中意中山嘅，香港人比較中意。即係整個生活環境咧都喺翻度噶嘛。星匯雲錦，你睇呢個100平方米1500蚊啊！係啊，1500蚊啊！即係人生之中都享受下啊嘛。係啊，早幾日咧有位觀眾問我啊，1500蚊。即係不過佢講廣州啊，其實中山都唔差，佢係香港人嚟嘅。佢話究竟5000蚊夠唔夠住食？廣州咧要睇你邊度，因為有啲可能會好遠。但係中山呢度咧，佢就唔會話好鄉下嘅，睇睇會唔會鄉下？點可能啊？係嘛？交通就冇廣州咁便利啦。但係個環境就係咁樣咯。1500蚊一個月，我算你日日開冷氣，交1000蚊，500蚊水電，差唔多啦。咁咪5000蚊夠使你一個人。如果係兩口子咁兩老咁樣，1800蚊。如果你係圍到一個人使5000嘅消費，1萬蚊個月絕對夠使啊！1800蚊啫，1800蚊3個房，2個廳，2個廳。高層有電梯，100蚊都嫌貴，1700都仲有。咁啊當然啦，每個價位都有，差唔多，大概都係2000蚊樓下咯。2000蚊樓下啦，即係其實就譬如你話想話知道嗰度啱唔啱你，最好就係租下先。嗱，你話嘅1800蚊貴，1500都有嘅陰公，100平方，105方啊，相當於香港嘅千幾尺㗎啦。
住起身幾闊落啊！係啊，千幾尺租1500蚊啊！即係點講咧？即係譬如你話人一世物一世啊，樣樣都試下咁試下佢啊！哇！咁梗係冇先頭嗰個咁企理㗎啦，咪爭幾百蚊咯。個外邊個景色冇咁靚咯。我中意先頭嗰個多啲，1800蚊喎。呢啲啊住過下。我同你講啊，翻到去啊，廣州啊，陳家祠附近啊，有好似呢啲咁樣4000幾蚊啊。你住西關大屋嘅啫。先頭嗰種係冇㗎，因為好遠咯，去到南沙番禺嗰啲大鬼把。啊，租唔到咩，即係都好難租得到啲比較好嘅。係啊，咁你附近睇樓70幾萬又有，成個配套喺齊度㗎嘛。嗱，好似呢個咁78萬泊車位，佢寫明仲可以再降10萬俾你啦，已經。你諗下，即係最好咧，你就喺度養多部車，就真嘅。中山咧有樣嘢咧，係成個大灣區，我認為做最核心呢幾個地方，就係佢咧每個地方啊，嗰啲路啊，每個區啊，啲路又靚，又唔會大塞車。又快速路唔收錢嗰種嘅，深圳都係咁。不過深圳咧，你一翻到福田咧，開車嚟呢啲開到你真係驚嘅。但係唔係福田嗰啲就好鄉下咁嘅感覺。羅湖咯，仲有啊，就係羅湖福田就叫做現代化。其他嗰啲好似去到白雲區咁啊，甚至乎南山有啲都仲係咁嘅。我哋上次之前去嗰啲都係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中山咧就冇話好農村、好鄉下、好低等嗰種。信我啊，都信下。其他香港人揀啦，香港人嘅眼光唔會錯嚇，香港人買樓會錯，我講笑咩？呢度就係先頭我哋講嗰啲咯，租千幾蚊，我算你2000啦，咁靚嘅喎，隔離仲有得充電添，不過我哋唔充啦，大鬼把電。呢度配套又足，隔離又有大信新都會，呢度又有大家樂。而且咧，呢度就算揸車去石岐啊、咩興中廣場啊嗰啲咧，10零分鐘應該都到喎。仲有一堆，又係一排一排。嗰邊咧應該係新啲嘅，靠山嗰邊多啲。入住率係非常之高，就冇話深圳嗰啲咁貴得嚟咧。又深圳嗰啲買唔起啊，深圳嗰啲太離譜啊，買唔起啊，唔合理啊，真係。但係呢邊呢啲就唔同咯，星巴克。先頭我講咧，大信新都會就係上邊嗰啲，啲房地產係搞得幾好，佢唔會話過於急進，佢好少聽到中山會有爛尾樓啊，相對會少啲係咪？廣州都有，中山少啲，咧佢唔係1間2間係咁嘅價錢嘅，同埋咧亦都會有觀眾之前都講過，喂，會唔會掛羊頭賣狗肉啊？我同你講，而家咁嘅樓市冇必要咁做咯，賣得去就算已經好啦，仲賣咩狗肉啊？笑死人咩？成個配套都幾好啊，樓下又有停車場，小區管理，門口又喺度有嗰啲保安哥哥睇住嘅，節假日仲可以過嚟商場行下咯，又有藥房，一片一片。上邊都係樓盤啦，係啊，其實我睇咗好多次呢度係咪先頭我講嗰個樓盤係啊，老婆再過見過星匯雲錦，係啊，1萬蚊都唔使，8000幾個戶，不過佢就咧套間就大啲，都係咁啊，唔通你仲揀啲40平方嗰啲住咩？一係就住，一係又唔住，住梗係住大啲嘅啦。咁都係大信新都會嘅商場咧。咁呢度咧肯定係冇話翻到去石岐嗰邊啊嗰啲咁旺嘅。咁但係咧啲鋪頭都係有㗎嚇。嗱，好似呢啲咁，同埋今日咧係假期期間啊。雖然係星期6嚟嘅，今日係咁，但係都冇話好火爆，可能好多人出晒去外邊玩啊揸車嘅，唔算一個好大嘅旅遊城市，或者就算係咧，呢度都唔係旅遊城市。咁啊，就算係咧，先頭啲人都去食飯表，好似先頭我哋去食燒雞嗰度咁啊，客家土樓，你揸架車過去食咁唔好咩？甜品店啦，又有奶茶店啦，星巴克啦，上邊就係超市啊，京東又有酒一杯。呢個係咖啡嚟嘅，日式料理食添喎。裏邊哇都多人喎，諗唔到都多人嘅喎。賣手機佢商場大，所以你感覺就唔會話好密集啊，好似我哋翻到廣州嗰幾個舊商場嗰種感覺嘅。佢夠大啊，啲小朋友喺度走嚟走去，邊有咁多人住咧？佢必然就係能夠
支撐到咁大嘅商場。保安、保潔肯定唔高工資啊嚇，8小時工作制，基本工資2100至3000，咁樣寫係幾好嘅，即係有時候要開 OT 啊咁，再有加班費。住呢啲咪好咯，幾舒服。即係商場後邊嗰啲生活區，又唔係話有好多電雞飛嚟飛去嗰種咯。咁啊，可能未到放飯時間啦，前面仲有咀香園。樓上咧就係佢啲住宅樓，咁你係如果唔好話買啦，租咁喺呢度可以落嚟行下超市啦，咀香園啦，小區又新又安靜，又係星匯園啊，整個星匯園都喺呢度。呢度唔知幾期咧，怪唔得咁多香港人嚟置業咧。又有 SPA 會所，佢就唔會話好舊嗰種，冇，唔會話好鄉土嗰種感覺啊！從來都唔會俾到呢種感覺你啊！中山係深圳嘅冇，但係又會有感覺咧，有底韻啲，有文化啲嗰種感覺咯。上邊啲樓，都係嗰句，你要有部車先方便。係有部車就方便好多。我咀香園啊，進駐宣文西路步行街，今晚我哋會去嗰度行下。相信到夜晚呢度應該都會幾旺。斜對面嗰度舊啲嗰度啦。星華園一片，但係又唔會啊有好似去到惠州嗰啲咁，唔知幾時先買得去嗰種。嗰種啊，真係除非你係好中意海景，一日對住個海發呆啊！我呢度仲有飲茶添喎，喂，彭發美食餐廳係啊，11點前埋單8折，睇上去都幾大嘅喎。漁村村，我覺得呢啲舊區嚟嘅。中山呢度咧停車又係好方便嘅。我哋好少會喺中山咧頭痛停車嘅事情。之前有考慮過住呢個便捷酒店，原來喺呢度，咁都可以啊。下邊有停車場，呢度相對就舊少少，但係我認為都唔算叫做村啊，即係佢唔係話農村嗰種有個牌坊啊，唔係嗰種感覺嘅。又有藥房大森林，大森林係一個連鎖式上市嘅牌子嚟嘅。又或者呢啲重慶小麵9.9啦，眼鏡鋪啦，我哋睇下個社區旺唔旺啊，睇呢啲就知嘅。如果咧佢淨係開得3間咧，又或者睇上去都係長期唔開嘅咧，咁你就知道好極有限㗎啦，冇人消費佢開嚟做咩得㗎？但係嗱，我哋見到呢幾間都係啦，甚至乎包括呢個糖水店都開住嘅，又或者美式炸雞都有嘅。巴士站添喎，睇下巴士站得一款車，佢可以去到板湖同埋城軌中山北站。咁啊時間肯定係會耐啲㗎啦，但係起碼有，不設找續2蚊。板湖啦嗱，已經到咗。係啊，咁如果你唔係呢個方向係去城軌中山北站嘅，咁啊耐啲啦。呢度就肯定就係市中心，因為有呢啲咩係啊圖書館、市人大啊，呢啲石岐辦事處啊，呢一紮就係石岐啦呢度嚇。原來城市便捷酒店喺呢度，我之前有考慮過訂呢度嘅，不過咧嗰個雙床房啊已經 full 晒嘅，咁冇辦法嘅啫。我幾中意呢個，越嚟越中意佢哋啊！就算佢唔係話咩3.0啊、2.5啊嗰啲都好咧，因為上次喺喺開平住過咧，感覺唔錯，全部滿晒喎，遊客嚟嘅應該係。有鴛鴦添，黑金菠蘿油，即係食個茶餐都有啊。有茶餐廳，好多茶餐廳喎，咁啊係香港人多啊嘛。到咗啦，啱啱走咗去，就係去中山北站城軌站嗰個，公交啊唔算多。你冇得同廣州比㗎，咁啊廣州真係最發達，最多巴士。成個廣東省，真係。少少似佛山。就冇佛山咁咩嘢。咁多舊嗰啲建築。其實我哋都比較中意佛山。佛山咧就係廣州人比較中意。係呢度香港人比較中意。呢度應該係香港。闊落啲，啲配套又齊全啲，新啲。但係你一定要最好養部車都係。有部車會方便啲咯。咁啊，我都知道咧，日日開通咗深中通道之後咧，喺呢度
過香港翻落香港係好快嘅，但係如果係有港牌咁咪直接翻香港，冇咁咪買架車擺深圳啦嚇。不過港牌上嚟要買埋保險啦。如果你就淨係嚟一次兩次，咁啊唔係好值啊。不過呢度離高鐵唔係幾。係呢個就係小遺憾，就係離高鐵站遠啲，呢度揸車都要廿幾分鐘。邊啲係最啱咧？就係嗰啲澳門嗰啲。澳門啊，哦係呢度嚟澳門，係。比珠海平成萬幾蚊嘅。呢度1萬蚊已經幾好㗎啦，珠海1萬蚊都唔知買到啲乜啊！大家應該知啊，又幾舒服喎。呢陣時而家啱好落完雨，個天冇咁熱咧，都有可能。餐廳都多嘅，眼鏡鋪咁都有。嗱好啦，咁啊行得七七八八，我哋而家咧就翻去酒店。今次咧住嗰個酒店咧就性價比高嘅。咁點解特登登到咁晏咧？就係因為放假，唔知佢哋啲房執好未嘅。咁啊而家2點鐘，我哋過到去，因為呢度過去好近嘅啫，10零分鐘就到我開車。咁啊上到房可能應該都搞掂啦啩嚇。總之3點佢要交房俾我嘅咯。係啊，咁啊去到先講啦嚇。我喺做facial㗎。好多嗰啲星匯店，即係嗰種又或者隔離仲勁，香港眼之月眼鏡國際連鎖店。即係配眼鏡㗎啦，係揾食就唔知啦。但係你話如果住咧，配套各方面都好齊全，又唔會話好荒涼得嚟，又唔會話好混亂嗰種感覺㗎。啱好啊，隔離仲有超市，我哋唔行超市啦，我哋翻酒店，嗰啲社區一棟屋，但係又唔會話俾你有一種好壓迫嘅感覺咯。慢到鬼咁啊！好慢係。唔會喺後邊又啲。冇嘅，中山好少之又少，除咗貨車就佢經過嘅啫。真係電雞都唔多。電雞都唔多嘅。即係小車開車啊，私家車啦或者叫。佢唔會好急躁嗰種感覺咯。就係最主要交通工具。我哋又嚟行下超市啦，超市就人多啲啦，感覺上。一入嚟嘅咧，老婆話睇見買滿40蚊就免停車費，咁啊順便免埋佢啦，梗係。可能會買啲紙巾。買翻屋企嗰種喎，奶68，好易40蚊啫。維他奶48，26蚊9，我哋買呢隻維達嘅，話有20包喎。咁你可以再揀多1包。洗頭水都要買啊！呢最易買㗎啦，買夠啊！一支都唔止40蚊啦。車費而且就真係要買嘅。同埋咧，好過網購你未必睇到佢咩樣啊。姿彩都係呢幾個牌子嘅啫。越買越多，又睇中啲牙膏。係因為佢係中山嘅個廠係。特別平咯，17蚊9，18啦，4支喎。4支喎。430克喎。係啊。可以啊，幾隻味。佢原先買2支大送2支細。係啊。呢2支係細嘅上邊。係啊，買2支。都冇問題啊！始終都係超市最多人啊，抵買梗係多人嚟啦。榴蓮添，榴蓮就不必要喺度買啦。水果榴蓮22蚊9，上邊22蚊9一斤，連殼嗰種。卒之咧，我哋都係買咗咁多，呢度使咗86蚊。咁但係好處就係免咗個停車費喎。係啦。咁都係要用噶嘛，嗱呢啲咁樣。全部都要必須嘅。全部都係要用嘅。仲要呢隻仲要平咗先。仲要平咗先。因為呢啲起碼兩支都成20蚊啦。佢中山生產噶嘛，呢個都好似係嘅。呢個中山生產。呢個就江門嘅，我記得係。係啦，中山㗎嘛。中山㗎嘛，梗係平啲㗎啦，運費都少啲咧。平啲，運費都少啲啊。所以就我話點解咁平嘅咧？呢個係咪中山我睇？中山都好多日化嘅。呢個係日化。增城。廣州嘅呢個範圍係。我哋去酒店好近嘅。轉個彎就到㗎啦嚇！等陣再同大家講酒店價格今次抵啊！真係嚟咗酒店，哇近啊嚇！喺右邊嗰度咧，嗰條路咧一直行咧，就係先頭我哋指住講話嗰啲樓盤仲未開售嗰個位置。其實如果咁睇，而家呢邊啲樓盤咧都可以喎。可以啊！即係佢有啲類似村啊，即係嗰啲咧入邊啲矮層嗰啲建築入邊好多嘢食。哇！呢度啊，仲有中山味道。隔離咧就衡陽特色美食有2間嘅喎嚇，衡陽特色美食啊，呢度幾好喎，對面有捷啡酒店啦，咁啊因為假期特別貴，所以冇訂嘅啫。對面仲有賣蛋撻嘅，
彩蝶軒，中山好多年㗎啦，做咗，甚至乎對面呢度仲有得唔係桑拿啊，係海鮮酒家，又或者對面斜對面咧仲有修車添，汽車養護啊，新能源電子，即係電車我要養護下，唔知有咩養護啊嚇，去嗰度都搞得掂嘅，甚至乎再前邊都仲有洗車添，幾好唔錯。酒店睇上去都幾新啊！我哋上酒店啦，咁啊房卡已經分配咗，呢度307啦，係有房㗎啦嚇。哦，其實如果訂唔到咁嘅價錢，我哋就翻廣州㗎啦，係嘛？500幾我一定唔喺度過夜嘅，我聽日再嚟過都得啊，我都唔會喺度住一晚。最多今晚我10點鐘揸車翻屋企，聽朝瞓醒再嚟過，唔使。我咁講咧，梗係平有幾平咧？show 俾大家睇啊！記住啊，假期啊，我最終付錢嘅金額係呢個216蚊8毫。其實佢原先已經唔貴㗎啦，原先係207蚊有找。咁佢最初嘅價格咧有574嗰啲啊唔講啦，佢係咁寫嘅啫。咁啊，然之後後邊紅色上邊呢兩個咧係佢酒店主動提供嘅優惠。咁咧打完折咧就270蚊。咁咧反而咧積分咧就係我自己嘅。咁啊一路減216蚊喎。咁216蚊就唔走住啦，梗係住一晚先啦。之前教大家一樣嘢，我早排睇社交媒體教嘅。嗱呢個就 OK 啦嚇。點解咧？我哋有時候去啲太平價嘅酒店咧，佢嗰啲床鋪係會攞翻上一手客人唔換，直接俾翻你用嘅。哇！呢個係一聽到你係好厭惡嘅事情。咁我哋點樣分辨佢咧？就係睇呢條骨。只要有呢條骨咧，就表明佢冇咁做㗎啦。無良商家係點做咧？上手客人用翻佢一鋪完之後咧，有少少唔平喎，攞支水，佢有支水，一噴翻喺上邊。噴完之後咧，咁咧，如果係嗰種 recycle 即係冇換過嘅咧，你摸上去係會有少少濕嘅。呢個係冇嘅。同埋咧，你睇啲接痕都知道冇啊，冇可能係重複使用嘅，係咪？呢個成個被都喺齊度嘅，咁至於呢個酒店嘅小遺憾就地氈，但係處理得幾乾淨嘅，乾淨幾大張嘅辦公台添，呢個都幾好。呢度望出去係有窗嘅喎，個窗望出去仲要，雖然唔係好高層，但係有陽光。咁啊，隔離咧就貴價嘅捷飛酒店啦。嗰個幾錢啊？睇埋啦，好。捷飛酒店就係咁嘅價錢啦。唔好講打折嗰啲住嚇，532蚊咪 double 啦，係啊 double 啊，咁如果雙床房咧，仲要586蚊，咁啊仲有積分抵房費咯。嗱，我就係呢個啦，睇唔睇到113呢個就係我嘅房費，可以用到以前住過咁多次酒店，可以平到113咯。係啊，就算住翻人酒店都可以平得到嘅。嚟到咧都講下呢個洗手間咯。都 OK 啦，呢個係咩嚟㗎？過節都要250蚊嘅酒店，各方面都可以啊。牙刷各樣都齊啊！呢樣我中意啊。其實咧，而家好多酒店咧唔會用呢種咁嘅大理石呢啲，佢哋好低檔次，但係佢處理得好乾淨咯。譬如話好似呢啲咁樣咧，佢唔會有啲漬喺度㗎，啲漬好鬼死肉酸嘅。呢個就沖涼嘅咯。還好啦，起碼冇話嗰啲水垢好深嗰種，又或者呢啲邊咧好舊嗰啲酒店咧，佢會有水垢咧，因為佢好容易發霉啊。2支水同埋水煲呢啲就不講啦，正常表現。中山就好適合慢生活嘅地方，冇錯，舒服，唔會話快啲行快啲啦，冇嗰種感覺。人冇電雞咧，又唔多。電雞唔多，有但唔多。慢生活啦。怪唔得咁多香港人嚟呢度置業啦，有道理啊！好啦，我哋都休息下。今晚我哋會翻到去步行街嗰邊行下嘅。咁啊，揸唔揸車過去啊？嗰邊大塞車，唔知揸唔揸車過去？應該揸啦嚇。冇打個車10零蚊嘅啫嘛嚇，到時先算嚇。今晚見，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 啊！咁我哋咧就可以拍多啲好嘅影片俾你睇嘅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